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咁我今個 case 咧就帶俾大家係關於一對夫婦啦，佢哋係冰島嘅公民，但係加拿大永久居民。咁喺1997年、1998年嗰度咧，佢就係喺希臘啦 Greece 咧成立一個 fund 嘅。咁呢個 fund 咧就係其實係假嘅。咁佢咧係成功地咧游說到120個投資者咧，就俾咗760萬相等嘅加幣俾佢去投資，但係乜都冇嘅。咁所以咧佢哋就係好多 expenses 咧喺嗰個 fund 嗰度 draw 出嚟啦，咁樣。咁當然有人 report 佢哋啦。咁希臘咧同埋 Interpol 咧國際刑警咧都係叫加拿大去遞解佢哋出境嘅。咁因為佢哋係永久居民啦，咁就係有個 hearing 嘅 immigration department 啦。咁就係覺得佢哋兩個咧就係要離境噶啦。咁就犯咗呢個移民法律嘅 section 37A 叫 organized criminality 啊。咁已經發咗個遞解出境嘅 order 俾佢。咁佢哋咧就係向聯邦法庭申請上訴。咁我哋就話呢個 case 係好 interesting。咁我請教 Nicole 咧就係點解呢個 judge 咧係dismiss 咗佢哋嘅申請咧？So 其實呢個 case 好 interesting，因為咧佢係個聯邦法庭要睇個 immigration division 做一個 decision 有冇錯。我哋多數嗰啲 case 係睇個移民官個 visa 出 visa 嗰個 officer 有冇錯，但係今次呢個咧係另外一個所謂嘅法庭啦，叫做 immigration division。就睇佢哋有冇出錯，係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個聯邦法官咧就話其實呢一個 immigration division 佢去 assess 呢一個 case 嗰陣時咧，佢有一個 legal test，就係即係會你要跟呢個 test 就睇下呢個算唔算係 organized criminality。OK，organized criminality 其實好容易已經可以達到嗰個 test 噶啦，因為個 test 其實係比較上簡單嘅。咁個聯邦法庭個法官咧就話，其實呢一個 immigration division 咧係apply 咗呢個 test 嘅，係啱嘅，係啦。咁即係話，其實呢一個申請人咧，佢係真係有點講好咧？佢真係有做到呢一啲嘢咯，個 test 係啱嘅，咁所以就即係佢其實係合理嘅咯。佢有呢一個 finding 係啦。I see。咁佢哋兩個咧要俾人哋遞解翻去Iceland 啦，咁樣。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